教大家，同大家一齊由觀塘海濱花園開始行過尖沙咀。嚟到呢度咧，就要轉去呢邊啦，轉去呢邊。嗱，如果行嗰邊嘅話咧，係行唔到過去嘅。嚟到呢度都係一個景點嚟嘅。可以影下相。呢邊咧，呢度咧就係嗰個兒童醫院啊。咁我哋一定要咧過呢條橋嘅，因為直去咧係過唔到去，咁所以咧要過呢條橋先可以行過去。